歌啦。唱完之後，個老闆就覺得咦真係唱得唔錯喎，就真真正正咧就請咗佢哋做一個駐場歌手。咁但係開頭嗰幾場冇酬勞㗎，只係可以譬如喺酒吧度飲下嘢啊咁樣咯。都夠好啦，飲下飲紅咗啦。咁啊，而家已經50年啦，唱歌唱咗，嚟緊你都會嚟香港表演，大家要留意啦。所以咧，新人歌手你永遠唔知我哋跟住路會點樣行嘅。以下呢一位歌手咧出道就非常之受歡迎，都係個新力軍嚟嘅。王祖藍近排人氣急升，睇下喺佢嘅新碟發佈會，人頭湧湧，又有人爭海報，大家就知佢人氣有幾咁爆燈㗎。歡迎2008年度新晉男歌手王祖藍。我又要一個人望見幾百人，為了所愛可以不做大人，耶！祖藍你好犀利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！咩咧？我覺得咧，我哋喺個台下邊研究你啦，唱歌你研究我啊？係睇我啊？唱歌同埋你講嘢咧，係咪都係用呢一個單？我哋由細到大都係用丹田嘅，因為我哋小學嘅時候咧已經有小學老師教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個爺爺啊，直情咧細個已經話你唔準講我，要講我。佢哋捉懶音捉得好緊要，所以我哋細個已經有啲語言啦，同埋丹田訓練啊。唱歌嘅時候，由細到大有丹田啊，個人唔高，但係個丹田好深厚，係啊，好高興。原來祖藍唱歌嘅資歷咧都好深厚㗎，佢細個仲成日同天后容祖兒切磋歌藝添。呢個係真㗎。犀利喎！係啊，我哋同樣有幾個特點啦，大家都有個祖字啦。咁啊，除佢由細到大已經高我成個頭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咁中意唱歌，同埋係小學同學嚟，係真嘅呢件事。我哋仲要係你睇落去咧，以為佢高啲咁樣啦，但係其實我哋哋係同班同級，同一個合唱團，同一個朗誦隊嘅。咁啊，佢哋成日都提翻嗰件事，話我入到嗰個代表加拿大嘅合唱團，佢係代表香港嘅加拿大表演合唱團，佢入唔到啊嘛。但係佢咪成日都贏翻嗰啲流風創作大賽，我咪又攞唔到。如果啊，我今日可以做天王嘅話，我嗰陣時俾你去加拿大有乜所謂啊？你今日都係天后啦。你嚟緊都會係㗎啦，你放。我會以你為目標，努力邁進㗎。喂，但係其實咧，你哋係喺即係大家一齊入咗行啦，幾時先相認翻佢哋到台？其實當年佢唔記得咗，但係我仲記得嘅。嗰陣時我仲讀緊演藝學院，嗰陣時係羅記仲喺度嘅時候，係佢係羅記嘅學生嚟㗎嘛，就有一個演唱會，我係咁啱唱羅記嘅和音，咁跟住佢嚟探佢老師，佢嗰陣時已經係一個紅咗嘅歌手啦。咁佢一打開門，佢叫王祖藍咁樣，跟住我心諗好嘢喎！我以為你紅咗唔識人添，證明祖兒係一個紅咗都會好念舊嘅人嚟嘅。嗱，祖藍近排真係大忙人，但係工作量非常之多。咁啊，前晚大家都有收睇嘅音樂特輯叫《男兒本色》，咁裏邊咧就由祖藍細個啦，慢慢講到佢大個，咁相信大家對佢了解就越嚟越深啦。恭喜佢收視都唔錯，要慶祝下，有咩好介紹？好咩好介紹？不如婢女相伴，疏扶疏扶啊！尋日張敬軒好有艷福啊，有美女餵佢食三文治，再餵佢食豆腐花。不過佢好似無福消受，有啲尷尬咁喎。因為佢個樣好似 Janice 啊，我覺得好似阿衛蘭啊，我覺得所以唔知咧係有啲即係好得意嘅感覺。係有啲尷尬咁嘅感覺。尷尬位又點止一個啊！軒仔嘅 fans 送咗一樣貼身禮物俾佢，就係紅色孖煙通啊！我啲 fans 其實都好識得。